家好啦，我係 Hilda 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想拍翻一個嘅剪 water sculpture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我係剪呢個嘅大黃哥 water sculpture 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其實咧佢已經係爛咗咯，即係穿咗一個窿咯，因為俾我個 friend 咧玩到成穿咗一個窿咯，嚇。咁就係啦，咁我而家解放啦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入邊係有個大黃哥嘅，咧逼咗啲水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解放唔係剪 water sculpture 咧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預備啲嘢嘅。首先咧就要預備呢個嘅鉸剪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會預備嗰啲兜啊或者杯啊嗰啲嘅，然之後咧啲水咧就會入去。咁其實咧我哋都知道，即係我知道咧個 water sculpture 咧入邊係有水㗎啦。其實我一早就已經係知道咗㗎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就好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解放剪啦。好，我剪啦。Oh my god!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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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剪咗啦，咁要彈我個出嚟先。係啦，咁咧啲水咧差唔多係倒瀉出嚟啦，不過算啦，只係倒瀉咗一半啫，左右後。咁就係啦，把鉸剪啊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咁個大黃哥咧就喺度嘅，咁佢係腍㗎啦，因為佢係腍。係啦，咁就好得意啦，坐喺度，咁係啦。Oh my god！ 咁就係咁啦。咁其實咧，今集咧都係2-3分鐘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相信咧，大家都知道，water sculpture 啦，一定係由水嚟做㗎啦。個 pat pat 好得意，我唔係變態嘅咯，即係因為好 mini 咯咁樣，咁就係咁樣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呢一段嘅 video 啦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